各位公公婆婆，你哋好。嗱，我咧見咗你哋好耐喎。係啊，係咪啊？你追埋我咯。有冇發覺我唔見咗大家好耐啊？唔見咗大家2個月啦。呢2個月裏邊咧，我翻咗香港。專心一意做一件工作。就係陪伴我嗰個87歲嘅媽媽。咁咧，媽媽咧年紀老邁啊，咁咧但係好開心啊，日日咧好平安啊，啲咁多就笑㗎啦，好開心嘅嚇。咁其實呢個係咩啊？係天父嘅恩典嚟嘅，所以我好感恩嚇。咁咧就我雖然2個月冇喺大家當中，但係我知道咧，我哋啲弟兄姊妹冇停過喎，每個月都嚟唱福音歌俾大家聽啊！係啊！咁我哋每一次嚟咧，都希望將好嘅消息、將神嘅祝福去帶俾大家，祝福大家個日日都笑口常開啊，身壯力健啊！最緊要咧有從神嗰度嚟嘅嗰份屬天嘅平安啊！呢啲平安咧係世界環境點樣變都好攞唔走嘅嚇。咁我哋咧就，所以第一首歌就送俾大家嘅係祝福歌啊！我哋請阿 Fanny 姊妹、Eric 弟兄啊唱俾大家嘢叫做福氣咧？哎呀，你真係好福氣咯咁樣。乜嘢叫做福氣啊？其實換過另外一個講法，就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就係福氣。神俾我哋好多嘅恩典。乜嘢叫做恩典咧？即係話本嚟你未必一定可以應該得到，但係你得到。咁我哋就話神俾你好個恩典，你真係好福氣嘅一樣嘅意思。譬如話，唔係人人都可以活到60歲、70歲、80歲。我今次咧香港翻嚟，我哋知道個弟兄啱啱退休50零歲，咁染上咗 cancer， 生命去到盡。但係今日我哋咧，唔單止活到80歲、90歲，甚至100歲，哇，仍然好健康喎！哎呀，你真係好福氣喎，係咪啊？係神嘅恩典，唔係人人都一定有兒女㗎。
但係你又兒孫滿堂喎，係咪啊？哎呀，你真係好福氣啦，係神俾你嘅恩典。唔係人人都可以食飽個肚㗎。今日我哋衣食無憂啊，係咪啊？呢個係好福氣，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嚟。神俾我哋有好多好多嘅恩典。你睇下數下你哋所擁有嘅係乜嘢？譬如我哋擁有陽光、空氣、潔淨嘅食水，你嘅家庭、你嘅兒女、你嘅財富、你嘅健康、你嘅快樂，都唔係必然一定有嘅喎。點解會有啊？神嘅恩典，神俾你有福氣咯，係咪啊？如果我哋知道我哋新領受神嘅恩典咧，你知道嘅話就好啦。因為你知道你領受神嘅恩典咧，你就識得係感恩。一個識得感恩嘅人咧，就一定開心快樂。但係唔係人人都係咁。有啲人咧，其實係領受每一日領受神好多恩典，佢其實本身咧係身在福中，可惜就不知福。咁又唔開心。有一首歌叫做《迷途與燕》，講嘅咧就係一對母女，咁咧兩個咧其實真係身在福中，兩個咧但係唔明白，個女咧就挑皮，呢個好反叛啊！細個就離家出走，好快脆佢知錯啦，但知錯點啊？又唔敢翻屋企，因為驚住俾阿媽鬧。咁我阿媽咧喺屋企咧又成日掛住，哎呀阿女啊，你點解仲唔翻嚟啊？咁樣嘗盡人世間嗰種分離嘅親情同分離嘅痛苦，直到佢哋認識咗耶穌。耶穌話俾佢聽，佢應該點樣做？我哋大家咧團聚靠耶穌過生活，迷途與燕啊！咁現在咧，我哋由 Irene 姊妹同阿嬌姊妹唱俾大家聽，大家細心欣賞。多盡已一年，離巢。
今日嘅世界可唔可愛啊？各位同我外婆，今日嘅世界可唔可愛啊？可愛，有啲話可愛，可唔可愛啊？可愛，不過有啲人話唔可愛喎，係嘛？你扭開個電視機睇下，以色列嗰度同就喺中東打仗，你殺我，我殺你，一啲都唔可愛，好殘酷，係咪啊？其實人咧變得越嚟越冇公德、冇私德、冇公義、冇憐憫。如果按照呢個世代所犯嘅罪嚟講咧，其實一早就應該世界末日。有人話：你聖經係咁講喎，當有一日世界邪惡到一個地步，神都冇辦法容忍嘅時候，神就會個審判就會臨到。佢就會用烈火毀滅呢個世界，係有可能嘅噃。你睇下大家嗰啲飛機大炮嗰啲原子彈、核子彈，大家對住啊，一人撳個掣咁就呢個世界就會毀滅好多次都得。但係又有人話：唔係啊，呢個世界其實都好曳，真係好曳嘅。咩同性戀婚姻合法化，同性婚姻合法化，兩個男人可以結婚，兩個女人可以結婚。好多糊塗混帳嘅嘢係咪啊？好多邪惡嘅嘢。但係唔係啊？雖然咁多戰爭，呢個世界唔係幾好，陽光幾好今日係咪啊？陽光普照喎。梗係上帝咧忘記咗呢個世界咯，上帝都唔理得咁多咯，唔管啦。應該係咪咁樣啊？原來唔係啊！聖經話俾我哋聽咧，唔係上帝唔記得，上帝係好慈愛嘅，上帝係好有忍耐嘅，佢保存今日嘅世界仍然健康存在，就因為佢要俾機會所有佢嘅兒女，要努力去傳福音，去將神愛世人呢個好消息就話俾人聽。因為咧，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佢話世界上面嘅罪人唔按著佢哋嘅定命啊，人人都要受審判、受永死嘅。咩永死啊？就永遠嘅滅亡。即係有所謂，即係等於話永不得超生咁解，好惡劣、好痛苦嘅地方。但係咧，一個人如果喺佢在生嘅時候，世界未末日臨到嘅時候，佢信咗耶穌，接納咗耶穌做佢個人嘅救主，咁第日佢離開世界咧，去到神嘅審判台前嘅時候，佢要向神交帳啊！佢喺世界上所犯過一切嘅罪，所有嘅帳、所有嘅債項，全部孭晒邊個度啊？孭晒耶穌身上，佢自己唔使孭。點解啊？因為佢已經接納咗耶穌做佢救主，唔係唔使向罪付代價，要耶穌為佢付咗啦。耶穌替佢承擔一切嘅罪債，所以佢就可以返到天父嗰處天堂嗰處去享福樂。呢個就係永生。但係如果一個人喺世界嘅時候，佢冇接受到耶穌做救主，佢唔肯信，佢唔要佢要行自己嘅路，要靠自己嘅力。有朝一日，當佢離開世界嘅時候，所有佢喺世界上所犯過嘅罪、所犯過嘅錯，一宗宗、一件件，邊個孭啊？佢自己孭，係咪？佢得唔到饒恕，得唔到赦罪，因為佢冇接納耶穌做救主。我哋唔知道幾時世界忽然間末日嚟到，神嘅審判忽然間嚟到，到時咧，你話我悔改啦，我要啦，但嗰時冇機會。所以聖經話俾我哋聽，佢話神咧好慈愛啊，佢神咧願萬人得救，不願有一人沉淪。
佢希望每一個人都能夠悔改信福音，唔想見到有一個人因為唔悔改嘅緣故去受地獄嘅痛苦，所以佢咪用最大嘅忍耐去等候佢嘅兒女去傳福音，又等候我哋有機會去認信佢咯，係咪啊？嗱，所以我哋弟兄姊妹，各位公公婆婆，唔好輕看神對我哋嘅呼召。當神俾機會我哋，當耶穌敲我哋嘅心門，叫我哋悔改信福音嘅時候，我哋唔好輕看呢個機會。神對我哋嘅恩典係真係好大嘅。嗱，跟住落嚟咧，有首歌叫做《神大恩》啊，咁就由 Vivian 姊妹同 KK 弟兄唱俾我哋聽啊。好，我哋細心欣賞。神大恩遍古今，主天星輝放耀彩，璀璨繽紛。唱粵語鏗鏘音韻相襯，信他給予大愛，一世享福音，享福音。想起救主基督灑血犧牲，他捨命十架救人力劫陷。咁樣覺得，一個人咧，如果能夠趁年輕嘅時候就接受耶穌嘅恩典，係最好嘅。點解咧？因為佢年紀輕嘅時候咧，往後嘅日子好長。當佢信咗耶穌之後咧，往後就有耶穌為佢帶領人生路。我意思即係話，唔係話信咗耶穌之後咧就一帆風順啦，人生就唔會有挫折啦，唔係咁講。一定人嘅一生會有高高低低，係嘛？唔係常情嘅。天氣有陣時晴，又有陣時雨，係咪啊？今日陽光普照，可能聽日咧係刮風刮雨都唔定。人生係咁樣，所以喺人生路上嘅時候，有陣時會遇到挫折，遇到艱難嘅。但係信咗耶穌嘅時候，就有耶穌幫助。
有耶穌領路，有耶穌鼓勵同埋安慰。咁於是你哋有能力、有勇氣去面對艱難，去走過呢一個困境。雖然我年紀大咗，我老嘅時候信耶穌得唔得啊？得，梗係得啦。你信咗耶穌嘅時候，你立即就可以得到平安喜樂㗎啦。將嚟離開世界嘅時候，你得到永福、永遠嘅生命係屬於你嘅。只不過，如果你能夠年輕嘅時候你就信咗咧，你就受少好多人生波折嗰啲嘅痛苦啦，係咪？可以行少好多冤枉路啦，係咪啊？但係事實上又唔係咁樣，好多人都係因為我而家咁年輕，信耶穌好啦，等我出去世界逛一逛先至翻嚟信耶穌。咁於是喺個世界嗰度點啊？受好多個挫折，浮浮沉沉，到最收尾認識耶穌嗰陣時先至得到安息，得到心靈裏邊得到幫助。咁咧就我哋每一條生命，神俾我哋每一條生命都有佢自己嘅人生路。我相信我哋各位公公婆婆咧，喺過往裏邊都好多嘅經歷。你嘅經歷咧，同樣可以為你譜寫一個好豐富、好精彩嘅人生。跟住落嚟咧，就 William 弟兄同埋阿嬌姊妹咧，為我哋唱一首人生曲。呢首人生曲裏邊嘅主角咧，就係講佢喺過往嘅日子裏邊點樣經歷滄桑到後來佢信咗耶穌，先至喺耶穌裏邊嘗受到神嘅大恩典。立志要一生餘下嘅日子要跟隨神，奉獻俾神。咁大家細心欣賞下神點樣改變一個人。William 弟兄姊妹。這首歌聽完就回去了。沒有聽過，這首沒有聽過。聽過這首歌唱完。
運永大運。都愛別又問，心中信住前路人，神有承諾定判罪惡，日子快來臨。情君今天信主，永生共證恩。嗱，我哋話神嘅恩典咧係最大嘅。我哋問，我哋點樣可以去體會到神嘅恩典真係咁大啊？咁樣嗱，從兩方面我哋可以睇到。第一方面咧，我哋睇神嘅恩典咧係臨到幾多人？神嘅恩典係為邊啲人設㗎？原來神嘅恩典唔係單單為嗰啲特殊階級嘅人設嘅，唔係淨係為嗰啲有權有勢嘅人預備嘅。神嘅恩典唔係淨係為嗰啲富有嘅人預備嘅。其實神嘅恩典係為世界上所有嘅人預備，無論佢有錢冇錢，無論佢係強壯亦或係瘦弱。神都係個恩典要嘅有份，紅種人、白種人、黑種人，世界上古往今來嘅人，神話你都有份。只要你願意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只要你願意，你話耶穌啊，我要接納你成為我嘅救主，我要返到天父你嘅旁邊，我要做你嘅兒女。只要你願意，神話你嚟啦，我俾你，係嘛？所以從神嘅恩典可以去祝福幾多人嗰個數量上睇咧，神嘅恩典係偉大。仲有第二方面，我哋睇到神嘅恩典偉大，就係響耶穌甘心響十字架上邊為人類受痛苦、受死。以至被埋葬喺呢件事上邊，我哋睇到神嘅恩典係偉大嘅。十字架而家個個攞嚟咧做裝飾，係咪啊？有啲啊戴心口針，有啲甚至戴耳環。其實十字架係一個好唔乾淨，本嚟係一個刑具嚟嘅，睇見就得人怕。原來十字架係羅馬人要處死佢嘅政敵，處死佢嘅敵人，用最殘酷嘅方法去對待佢。哇！你諗下，將佢釘喺十字架上面，釘手掌、釘腳掌，唔係身體上最重要嘅部位，喺上面受苦、受折磨，慢慢咁樣死，好痛苦，所以被公認為世界上最殘酷嘅苦刑嚟嘅。呢啲嘅苦刑啊！可以用乜嘢去形容呢？咁有人話：將來喺地獄嗰種痛苦啊，嗰種永遠被烈火焚燒嗰種嘅永遠嘅死亡嘅痛苦可以相比。但呢一種嘅痛苦，其實係罪人應該受，係得罪神嘅人、犯咗罪冇得到饒恕嘅人應該受嘅刑罰嚟。但係神好愛我哋，神佢唔願意見到佢嘅兒女，唔願意見到佢所親手所創造嘅人類去受呢啲嘅痛苦，所以佢甘心，佢讓佢自己嘅獨生兒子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邊，成為人嘅樣子，進入人類嘅貧窮、人類嘅痛苦當中。人應該受罰嘅，耶穌佢替我哋受罰。最後佢喺十字架上邊用釘十字架嘅痛苦去取代我哋將嚟受罰嗰種嘅機會。只要我哋接納耶穌做我嘅救主，耶穌就幫我哋孭晒我哋嘅重擔，係咪？
哇，好難得嘅，一個作為神嘅兒子，竟然可以為啲卑微嘅罪人受苦受死喎！你話幾咁偉大啊？係咪啊？所以我哋一睇到十字架，一想到十字架，就想到耶穌嘅恩，想到天父嘅慈愛係幾咁嘅偉大。嗱，而家咧就有首歌叫做《綿綿十架恩》，咁就讓 KK 為我哋唱呢首歌。主愛大恩遍塵寰，複雜眾生，複雜眾生。
主耶穌嚟世界已經係2006年前嘅事。今年係幾多年啊？2006年係咪？2006年呢一個數字咧，就係由耶穌誕生開始計算起，即係話耶穌嚟呢個世界要去預備拯救人類呢個計劃，已經成就咗2000多年。嗱，打從耶穌揀選12個門徒，差派佢個人去傳福音開始，2000年以嚟直到今日，實在神愛世人啊！信耶穌得永生呢一個咁嘅好消息咧，已經傳遍歐洲、非洲、亞洲、澳洲啊！全世界每一個地方、每一個州、每一個洋都已經係傳道。但係雖然係咁樣，仍然係有好多人未有機會聽耶穌。冇機會聽耶穌，自然就冇機會信耶穌啦。但係有啲人呢，好多機會聽，好容易就聽到耶穌，聽到福音。特別是喺北美嘅一個咁自由嘅地方，隨時都有機會可以聽到耶穌嘅福音。但係偏偏好多呢啲嘅人，佢哋又唔相信，唔接納。但有啲人咧，從嚟都冇機會聽耶穌嘅福音。但係一次偶然嘅機會，哎呀，佢就聽到福音，聽到耶穌嘅好消息。哇！乜咁正嘅福音，我從嚟以前未聽過嘅。哇！從此之後，佢就好似得到寶貝一樣，立即就去接納，要信耶穌。唔單止信耶穌，甚至點樣啊？要將呢個好消息講俾其他人聽，叫埋其他人都嚟信耶穌。跟住你有一首歌叫做《紅塵恨》，裏面所講嘅就係咁啦，見證一個認識耶穌之後，佢點樣去跟隨耶穌。呢個係有福嘅。我哋聽呢一首歌，由 KK 弟兄同埋 Vivian 姊妹唱嚟為大家聽。神藉愛子降生得最尋
嘅恩典咧係好偉大，人人都需要呢一個嘅恩典，人人都需要呢一個嘅福音。有啲人聽咗福音之後，立即唔單止接受呢一個福音，甚至要擁抱呢個福音，甚至要立下決心，要去將呢個福音要去傳俾人聽，講俾人聽，叫更多嘅人都嚟去領受呢個福音。跟住咧，Alice 姊妹同埋Len姊妹，大家一齊唱一個喜訊呢首歌俾大家聽，就再一次將呢一個好消息唱俾大家聽，大家欣賞。神俾人最大嘅恩福係乜嘢咧？我原來神咧係俾人嘅恩典好多樣，不過最大嘅恩典咧，最大嘅福氣咧，就係救世恩典。救世恩典亦即係赦罪嘅恩典，因為因着赦罪嘅恩典，人可以喺罪惡嘅權勢裏邊被釋放、被赦免出嚟，成為一個自由人。神又將作為神兒女嘅福分賜俾佢，話幾好啊，係咪啊？嗱，呢一個救世嘅恩典咧，就記載喺一首歌叫做《救恩歌》裏邊。而家咧就由 Fanny 姊妹、Winnie 姊妹唱俾大家聽。大家細細欣賞《救恩歌》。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每個人都喜歡聽好消息，每個人都希望得到好福氣。最好嘅消息係乜嘢啊？耶穌愛你，神愛你，呢個最好嘅消息。最好嘅福氣係乜嘢啊？能夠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讓耶穌喺你一生裏邊掌舵，為你領路，呢個就係最大嘅福氣。好消息，讓 Alice 姊妹同 Vivian 姊妹再唱好消息俾大家聽。嗱，你睇住咯喎，唱完之後，兩位姊妹唔好走，
帶大家一齊再唱多次，好唔好啊？啊，好，而家姊妹唱先。裏邊你咪聽到好開心㗎，好快樂㗎喎。點解啊？因為好消息啊嘛，係咪啊？因為好福氣啊嘛，係咪啊？嗱，我哋大家一齊唱，隨便唱，隨便拍手掌，好嘛？啊，一齊拍手掌打拍子，一齊唱。啊，姊妹帶住我哋大家一齊唱，好音樂。各位公公婆婆好開心，咁咧實在呢個係好好嘅消息。神從萬古以來為我哋所預備嘅救恩，我哋只要願意，主耶穌啊，我要你幫我。主耶穌啊，我願意承認我係一個罪人，你係我嘅救主，你嚟幫我啦。咁樣我哋就得到呢個好福氣，今生得到平安福樂，來生得到永遠嘅生命。你要唔要呢一個福氣？你要唔要呢個福氣啊？要就舉手。要呢個福氣。啊，要。婆婆，好。我哋鼓掌。我哋鼓掌。恭喜快樂。咁咧，我同大家一齊祈禱，好嘛？我講一句咧，你心裏邊跟住講啊！我哋再一次喺神面前決志啊！我哋作神嘅兒女，好，我哋祈禱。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你實在俾我哋有好大好大嘅恩典。你竟然願意犧牲你嘅獨生兒子耶穌嚟到呢個世界，為我哋受苦受死，去拯救我哋，叫我哋咧成為一個自由人。神啊，我哋今日就要喺你面前再一次承認，你係創天造地嘅真神上帝。我哋係一個罪人，
我哋需要耶穌做我哋嘅救主，我哋接納耶穌做我哋嘅救主。求你幫助我哋，求你將赦罪嘅恩福俾我哋，又將作為神你兒女嘅福分去俾我哋，叫我哋今生有平安，叫我哋來世有永生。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你真係好愛我哋又要愛你，我哋聽你嘅話，我哋要每一日都靠着你嘅恩典去過生活。多謝主耶穌，垂聽我哋喺你面前誠心嘅祈禱，奉賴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好，各位父母婆婆，祝福大家，願神嘅福氣永遠與你同在啊！好，今日咧我哋到此為止。